大家好，今日啊諗住咧文字就比較即係唔係寫得幾好嘅，我不善寫字嘅。因為我咧有個秘密咧，我有讀寫作嘅，但係好後期先發現，去到美國先發現。咁所以咧，我啲中文咧講係完全冇問題嘅，寫咧係比較困難，所以就包容得我都有睇法。咁其實咧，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咩叫 corporate finance 咧。其實呢個行業裏邊咧，其實都比較神秘啦，過往唔公開啦，做大生意啦。其實都以上種種都係嘅，因為咧其實咧點可以做到一個即係 corporate finance 嘅顧問咧？第一咧，你必須要有豐富嘅一個財務知識，即係話最少你要係一個 accountant， 你要睇好多數目，從數目裏邊咧幫助客人去成功因為可以話係會計師中嘅會計師咁亦都喺即係如果會計師嚟講咧，學藝之後咧只係100個，我諗唔好話100個啦，400個裏邊只有一個可以做到 corporate finance。因為佢要有豐富嘅經驗。咁乜嘢叫做 corporate finance 咧？點解要融資咧？一陣我會講到會有幾點啦。第一就係概括啦，一陣有啲經驗分享啦。咁大概係咁樣，同埋我嘅咁多年嘅工作經驗。咁咧就corporate finance 咧，其實咧就係以股東或者老闆或者嘅公司個人嘅資產咧，向財務團體咧作出咧呢個擔保，要換取資金或者信貸額度。咁咧層面有幾個嘅。一定要識呢幾個第一咧最少咧就係有限公司層面啦，因為原來咧香港咧以而家最早期咧，你用好少嘅資金幾百蚊或者1000蚊註冊間公司咧就可以㗎啦。咁而你輸乜啊？如果我就算人哋信你幾百萬，佢冇睇你公司嘅資產，我有提供財務報表，咁到最尾真係蝕咗幾百萬。我諗你唔係好需要負責任咯，因為我有 declare 我係得咁多錢註冊資金，而你冇睇，所以做生意記住，如果係做大生意，同關100萬，如果你拎條數嚟睇下先，佢唔肯俾就算數，唔好同佢做咁咧中性少少咧就係個人嘅固定資產抵押啦，譬如話你拎啲fixed assets 我哋叫做股票地皮apartment 車拎去做按揭去攞錢啦。最高風險呢個咧真係要三思而後行，因為影響你一生。呢個咧就叫做個人擔保，英文咧就叫做 personal guarantee。好多銀行咧喺你按樓咧或者攞你嘅呢個 facility 之前咧，都需要你有張 declaration， 就係話咧，如果咧我嘅資產資不抵債嘅時候咧，我係要上身。我諗80%以上銀行係冇通知你，或者有通知你，你冇聽清楚嘅情況下簽咗嘅。咁但係咧呢樣嘢係可以傾。即係如果你嘅銀碼夠大咧，我試過即係好多銀行咧就我見磚頭係咁多錢，我就輸咁多，我唔會同你簽 PG， 你利息貴啲啦。咁有部分銀行係會制嘅。咁而家點解話會影響你一生咧？因為personal guarantee 咧，如果你條磚頭咧係值1,000萬，但係有一日跌咗落500萬咧，賣咗條磚頭咧，你仲爭銀行500萬，嗰500萬你係需要償還嘅。如果你有 PG， 如果你係冇 PG 的話，唔需要償還。你咪塌咗件嘢賣咗佢拍賣一份，咁就即係你真係唔需要，即係唔需要上身。所以咧 PG 要諗清楚。咁開始講一講咧，原來人賺錢有幾個方案。第一個方案咧就係話自己sole proprietor 一雙手24小時去做咧，你咧發達嘅機會咧唔係冇，但係我話俾你聽咧，可能少過10%，因為咧你仲係用緊自己嘅時間去換錢啊。咁咧呢個唔係幾好嘅，因為咧人咧賺錢能力係隨年歲係遞減嘅。你30歲賺錢能力同你60歲賺錢能力咧，我諗唔止少一半。所以咧千祈咧要將自己嘅事業咧變為一個 corporate， 唔好用自己手作仔不斷去做。如果唔係咧發唔大。咁第二個咧，你話我都係一個小老闆啦，我都請唔少員工啊，咁有發達嘅話係講中咗一半。講中咗，亦都冇講另外一半，因為咧唔知你知唔知喺5年裏邊咧100間企業新成立咧，有幾多間係賺錢而存活落嚟？5年之後咧，只係得返5間係賺錢而存活5% 係非常之低。咁即係話你用緊你自己錢去搏搏咧當然搏得大、輸得大、買得大、賠得大，呢個係事實嚟嘅。咁其實最好嘅一個即係情況係乜咧？就以一間有限公司嘅資產咧，就去取得信貸額度，令到股東啦，或者普羅大眾啦，或者銀行去相信你嘅。咁因為好處咧，我講咗啦 ，limited company 只係賠你手上係咁多就係咁多。咁
咁而最好嘅方法咧就係、壞嘅方法咧就係與銀行啦或者股東咧要分享佢嘅利潤。咁公司都有唔同嘅階段嘅。一般咧，我哋在座各位咧，可能係中小企業居多。咁咧小股東咧通常或者係中型企業咧，都係以老闆嘅資產嚟撐得好辛苦。亦都要俾利息嘅，甚至乎有時過年真係陰公啊！即係過年就真係辛苦啦。收數餘慳米嘅時候咧，你收錢就收唔到咧，又要找數咧。咁銀行仲要喺通常咧業績咧喺12月之後咧就唔放。咁佢因為點解佢要埋數？咁嗰陣時你先去銀行攞錢咧，基本上你用唔到資，咁差唔多你要借貴你咁即係揾落嚟。因為最尾咧最好嘅一個情況咧就係上市公司啦，因為你上市公司咧係向公眾募集資金咧係冇分時段嘅。只要股市開你就有得集資啦。咁股票咧點解一陣就會講到咧？點解要上市啊？一陣講完呢啲板塊嘅要求先。咁咧香港同大陸嘅上市我都有做開嘅。咁咧深圳嘅主板咧大概咧就3年連續accumulate 3000萬，累計資產咧就3000萬就做到㗎。咁其實咧你問一個問題話，我前2年每年賺1蚊，第2年又賺1蚊，第3年賺3000萬得唔得咧？呢個字面上解係得嘅，亦都即係有啲 case 係做過係得嘅。咁但係我亦都一直會講香港同埋大陸嘅好處同唔好處。香港就主板咧就有2個板塊，主板咧就難少少，3年咧連續要5000萬盈利嘅，最尾咧係要我哋叫做 positive 嘅，要有個 growth 先得。咁亦都利潤不少即係累計不少於3000萬2年，最尾嗰2年。咁香港嘅創業板最少咧就2000萬夠。講完啦。講完啦嘛，夠時間。香港同大陸嘅一個對比咧，咁其實咧就講多少少點解要上市啊？啱啱尋日有個你哋嘅會員咧，係介紹咗老闆人問，哇上市有咩着數？咁我就咁樣好 humble 咯，咁同佢講嘅，你就當玩一個遊戲，你拎2000萬上市費，我保證你唔輸。你只要上到市，最差你上市第1日你都有2億身價，2億。咁你輸得幾多？咁嗰個老闆就話係咪真㗎？咁呢個老闆做咩業務嘅咧？佢就係做收租嘅啫。咁佢有2棟嘅物業收緊，大概1500萬租。咁佢問我上唔上到市，我就拍心口話 no problem 啦。咁就進行中嘅。咁我就大概係咁啦。我要求嘅即係上市費1400萬到2000萬啦。咁我希望咧，即係我嘅客戶咧就係準上市公司啦。如果你有啲朋友咧袋裏邊已經今年賺咗1000萬嘅，佢諗住下年都賺到1000萬，佢有機會上市嘅話咧，請佢哋馬上俾電話我。多謝。